幾衰啊，猛咁講啲衰嘢。係啊，佢哋講咩衰嘢啊？佢哋啊係咁指住女同學嘅心口，講話好大啊！嗰時仲陰陰嘴笑。哇！乜佢哋咁冇禮貌㗎？咁你啲同學點啊？我哋咪鬧佢咯，仲講俾班主任聽。咁班主任有冇罰佢哋啊？冇啊，淨係叫佢哋唔好再講咯。咁點得㗎？我一定要打電話俾你班主任啊，同佢講清楚先得啊！喂，唔使咁大陣仗啊嘛！呢啲擺明就係性騷擾啦！阿女你記住啊，千祈唔好講衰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，黃教授啊，喂，我係咧。有啲嘢係咪好難開口呢？不過越難呢，就越要開口喎。如果唔係，小朋友乜都唔知，就會亂咁諗㗎啦。其實小朋友對性產生好奇，好正常㗎噃。父母要俾小朋友認識自己嘅身體，認識男仔同女仔嘅分別，咁小朋友呢，先會學會同異性相處，同埋學識保護自己嘅。家長又可以分享自己嘅經驗，咁既可以促進親子關係，又可以同時提升小朋友嘅性別智能啦。佢哋啊係咁指住女同學嘅心口，講話好大啊！嗰時仲陰陰嘴笑。係啊，乖女啊，你知唔知道佢哋點解咁中意講女同學嘅胸部啊？唔知啊。其實男仔同女仔咧，到咗12、13歲咧，都會踏入青春期嘅。而女仔胸部正確嘅名稱咧，就叫做乳房。嗱，你跟我講一次啊，乳房。乳房。啱啦，女仔嘅乳房咧，到咗青春期咧，就會開始發育。而青春期嘅男仔咧，就會開始對女性咧產生好奇，所以咧就會八卦卦，會指指點點女仔咯。如果啲男同學繼續講，我哋應該點啊？其實啲男同學咧都係貪玩嘅啫，但係如果佢哋越嚟越過分，你哋要嚴肅啲同佢哋講。你爹哋媽咪冇教你哋性教育嘅咩？有咩咁好笑啊？呢啲叫性騷擾。如果你哋再唔收聲咧，就話俾老師聽。咁我就要惡啲，嚇到佢哋收聲。